大家好，今日係農曆5月初5，係端午節。你今日食咗粽未啊？先祝所有的朋友端午節安康，端午節快樂。我今日係坐住船嚟到獵德大橋呢一段嘅珠江面上，今日亦都係一年當中珠江面上龍舟最多最集中嘅一日。我要拍低龍舟飛舞珠江嘅畫面。今日係5月初5，同時亦都係獵德村嘅龍船招景活動。今日廣州所有村嘅龍舟幾乎係傾巢而出，同一時間同一日爬向獵德村。廣州有幾多條村啊？至少有百幾條村啊！咁每條村至少有10條8條龍舟，有啲村仲要10幾20條龍舟。咁多龍舟喺同一日爬向獵德村，你話呢個場景有幾壯觀啊？乜嘢叫龍船招景呢？龍船招景就係端午節期間嘅龍舟邀請活動，有一條主辦村向自己嘅兄弟村、親戚村、友好村發出邀請大家喺端午節嘅某一日爬住龍舟嚟自己村龍舟探親。咁每條村喺端午期間呢，都有一日係定為自己嘅招景日。依家我哋嘅船隊穿過咗獵德大橋，進入咗寬闊嘅珠江河段，我真係好想大嗌一聲，哇，嚟啦！今日我係巴閉啦，我係企喺珠江嘅中間拍嘅，雖然冇藍天白雲，但係機位同構圖非常之靚。我哋今日係龍舟探親，龍舟比賽體驗嘅係速度與激情，但係龍舟探親先係我哋真正廣州嘅端午風俗。有冇人去考究過點解我哋廣州係有龍舟探親呢一種端午嘅風俗嘅？喺以前我哋珠江沿岸嘅村落交通唔係好方便，平時來往唔多，每年到端午節嗰時，佢哋就會爬住龍舟去隔離村探親啦。點解要探親啊？其實佢哋真係相親活動嚟㗎，睇啱眼緣嘅後生仔咧就會結婚啦。今日有位朋友講過，其實我哋海珠區都係親戚，真係㗎，你嫁我娶，咪所有嘅村都係親戚咯，所以咪有龍舟探親呢一種活動咯。我係提議希望龍舟探親呢一種端午風俗可以列入我哋嘅廣州非遺。喺珠江之上爬龍舟係好講技巧嘅。依家你睇到呢個龍舟，我哋嘅總指揮一直喺度嗌小心小心。今日我哋經過嗰時咧，的確係有一條龍舟係翻咗船嘅，因為珠江水係洶湧噶嘛，佢同河涌係唔一樣嘅。今日應該有幾百條龍舟同時開過嚟獵德村，咁所有嘅龍舟唔係直接同自己村爬過嚟獵德村嘅，而係由機船拖過嚟嘅。睇下呢啲機船陣，我突然間諗起一個歷史故事，就係火燒赤壁。依家我係坐住快艇行駛喺珠江面上，講真啦，我咁大個女都係第一次喺珠江嘅中間，仲要睇到珠江咁唔得閒啊！珠江面上係各種各樣嘅船喺度穿梭，睇下呢啲龍舟爬到嚟獵德大橋呢邊，佢就會解咗嗰條繩，然之後就自己開始爬龍舟，開始遊龍噶啦。龍舟探親，我覺得體現嘅就係我哋廣州人嗰種血脈親緣同埋凝聚力。以前一條村如果係有難嘅話，其他所有嘅親戚村係一齊幫手嘅。今日應該有幾百條龍舟同時嚟到獵德村，而且多數都係傳統龍，一條傳統龍就40幾個人，咁多人點食飯呢？每條村就喺自己村煮好飯餸之後，就派車過嚟呢邊，爬仔上岸喺馬路邊食飯。咁我哋係機船啦，機船係靠唔到岸嘅，就靠快艇將我哋送上岸啦。上岸之後，我見到獵德嘅大旗飛舞，呢度已經全部都係人啦。今日係獵德村最大型嘅招景活動，佢係有巡遊有演出，但係我太細粒啦，我實在係逼唔過去啊！你睇下呢度唔係塞車你見過呢？你有冇見過塞船啊？獵德呢個河涌感覺上係全廣州所有嘅龍舟都嚟晒呢度，我實在係拍唔到咧。你哋睇下呢個壯觀嘅場面就得啦。依家俾大家睇睇我今朝嘅拍攝花絮，呢啲係龍頭村嘅勇士們，佢哋坐喺機船嘅船頭嗰度食燒肉、飲燒酒，趁住珠江面好靚。大家你好睇，梗係點讚啦！我睇下咁多個，你點咗未啊？嚟舉杯！舉杯！端午節快樂！仲有呢一位就係我哋今日船隊嘅總指揮盧生，端午節快樂！總指揮啊！兩條船互相捉走嘅聲音係響徹珠江，我覺得龍舟探親呢種文化一定要弘揚落去，佢唔單止體現我哋村與村之間嗰種親緣，更加體現我哋廣州人、我哋中國人嘅嗰種凝聚力。好多謝你嘅點讚，同我一齊欣賞咗咁靚嘅珠江畫面，端午節快樂，拜拜。